今日咧，我哋就會整西多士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要準備一塊麵包，跟住咧就將佢切成4份。我哋今日咧就會整一個迷你版嘅西多士。好咧，你切嘢嗰陣咧，一定要有家長陪同。如果你想加花生醬嘅話，就喺呢度搽啲啦。咁我今日就咩都唔加。跟住咧，好多人咧都會開一個蛋之後全部倒晒入去就攪嘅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將個蛋白同個蛋黃分開，會更好食。跟住咧，佢放埋一邊之後咧，就開始攪啦。要攪到咧，佢係全部白色泡為止。跟住咧，就攪到咁嘅狀態咧，就 OK 嘅啦。跟住就加入呢啲蛋黃。呢個過程可能有啲攰，所以可以叫家長幫你整。跟住就咁樣一直攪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見到咧呢度開始有泡啦。跟住就將啲麵包咧放落去，攪滿佢，跟住就可以放落去。你飲唔飲靚啲先？咪放啫。嗱，咁樣浸完之後咧，就可以放落去啦。跟住就預備另外一塊放去浸。我 cut 先。嗱，小心咧，啲滾油咧就彈到自己啦，仲要炸到兩面金黃咧就得㗎啦。呢仲未得嘅，炸到咁咧就差唔多㗎啦。你睇下後面呢啲白色嘅，如果仲有白色，炸多一陣。跟住咧就將呢個牛油啦就放入去。跟住咧，因為我哋屋企冇糖漿啦，所以就用煉奶嚟代替。跟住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食㗎啦。整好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分享俾屋企人一齊食。屋企人喺度。